好老實講喎，從我細個到成長嘅過程當中，我從來都唔會懷疑自己把聲係點樣，亦都唔覺得把聲係好聽，亦都冇人話俾我聽把聲係好聽。直至到入電台嘅時候，啲人都唔會理會我把聲嘅，即係嘅意思係唔係理會，係唔會喎好肯定你把聲咩叫靚，咩叫唔靚。直至到我其實幾時先至真正體會到我把聲係有一定嘅力量喺裏邊咧，就係我其實就係頭先細昌講，我做電視，我開始做真情嘅時候咧，跟住有啲廣告商打嚟啦，喂，佢話你把聲幾好聽，有冇興趣幫我錄個廣告啊？咁樣，咁我先知，咦，叫到我錄廣告，咁應該都 OK 啦，咁樣。咁跟住我諗，咦，但係點解我做電台咁多年冇人叫我錄廣告？點解入電視先嚟做廣告？咁啲人唔通係聽電視就睇電台嘅咩？即係咁樣，即係聽電視睇電台都幾有趣啊！成件事幾有趣係。咁但係喺嗰陣時，我先開始知道原來自己把聲線可以用喺一啲嘅商品上邊嘅。咁嗰陣時先開始為意啲嘅。咁所以我從細到大都唔會有人同我講，喂，你把聲幾好聽喎。即係唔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咁樣你細個嗰時其實應該係冇話幻想過有一日係加入呢個廣播行業嘅，係咪咧？從冇嘅，但我好中意聽歌。即係喺其他啲訪問裏邊都講過，我係好中意聽歌，因為我媽媽同阿爸爸都好中意聽歌。我嗰時細個就不斷咁每日都見到姚蘇蓉個樣喺度嘅，因為我媽好中意聽今天不回家嘅，咁所以我每次都聽，我識背住仔嗰首歌。每日都見到姚蘇蓉嘅你。到呢樣嘢，同埋姚蘇蓉同埋 Carpenters 即係木匠樂隊，我其實係好我細個唔知咩嚟，但我媽媽聽啦，咁所以喺佢嘅感染底下，我都開始可以中意聽音樂，咁就係啦，咁樣開始。咁我中意聽歌，咁但係我從來冇諗過中意播歌嘅，即係做 DJ 就要播歌。咁但係我就中意聽歌嘅過程裏邊，我就不斷咁樣買啦。當你冇零用錢唔夠嘅時候，就嘗試買下 cassette 帶啦。當你儲得多咗少少錢嘅時候咧，你就可以買黑膠唱片啦。我嗰個年代就係咁樣嘅。就係因為正正有呢把聲又啱合乎咗一啲廣告客戶嘅要求，佢覺得我把聲可以幫佢嗰個產品帶出一啲嘅感覺嘅時候，咁我就自然地喺廣告嘅配音上邊就係有一定嘅數量嗰陣時做得越做越多添，係咪？成日聽到你把聲嗰時係但係都驚你咁樣做法物極必反噶嘛。咁當你日日開電視機都聽到你把聲嘅時候，咁啲客就會自然會轉換啦。咁即係唔會，即係會你所做嘅數量就慢慢減少。今日咧嗱，你又做電台節目嗰個就固定咗啦，音樂情人一個通啦嚇，當然係做情人嘅聲啦嚇。但係你做戲做唔同嘅角色，係可能又需要唔同嘅聲音去即係配合噶嘛。咁你點樣去即係喺唔同嘅角色或者唔同嘅環境層面去演繹出唔同嘅聲音咧？都係你把聲嚟嘅喎。呢個真係要多謝香港電台嘅廣播劇組俾我嘅機會。其實我成日都同而家啲後生嗰啲朋友講，佢話你講對白，點解而家啲比較年青啲嘅時講對白嘅口鉗唔係太準確？你講嘢嘅時候點樣先可以好清晰地、有程序地、有節奏地帶出你成件事情咧？呢個同口鉗有關，同埋啲語氣係語氣都係屬於啦嚇。咁我如果你真係冇受過廣播劇訓練咧，咁我覺得係爭咁啲，但係當然唔係個個有咁嘅機會啦。咁但係我僥倖地，我就因為喺廣播劇出身。咁你諗下廣播劇係得個聽嘅啫嘛，你睇唔到噶嘛。咁所以你做每一個劇情或者細節，你都要講得好清楚，同埋個語氣要好明顯地，先至可以帶動到聽眾繼續聽落去。因為廣播劇嘅鍛鍊，令到我當我做劇集嘅時候，都幫助咗我好大。即係其實。我覺得一個演員做嗰啲戲就好似我唔係好夠戲，唔係戲嗰個戲啊，係啲演技唔係好夠嘅時候，我聲音就可以搭夠有少少，令到你自己可以幫補到你少少。因為自己演技唔好嘛，因為好老實講，點解我會咁講？因為我冇受過任何演藝嘅訓練嘅。其實我入電視台真係亂打亂撞咁樣，咁啱有機會拍劇集。咁但係我冇受過，唔係演藝學院啊，唔係啲咩正規咩訓練班出嚟。咁所以我始終喺嗰個演藝嘅修為上邊係個根基打得唔夠好。咁但係因為我把聲可以令到成個人，令到我做嗰個劇集嘅角色咧，會有啲信心咁做出嚟。咁所以其實某程度上面係幫助到我。
我覺得你只係你將你把聲擺喺邊一個嘅空間時間裏邊，嗰把聲就可能會相得益彰。即係例如我把聲擺日頭咪唔得咯，例如我把聲擺去廣播咪唔得咯，但係我把聲擺喺夜晚咪得咯。咁你只要最多就係你，如果你能夠喺你講嘢嘅聲線能夠配合到你嗰個時段，或者係嗰個環境底下咧，你把聲就會自然變得好聽。咁但係除咗好聽之外咧，我覺得其實你講嘢嘅節奏先係最重點。即係你其實咩叫好聽？好聽就係吸引到人聽你講嘢啊嘛。咁當有啲人嘅聲線唔係話生出嚟係喺嗰個比較舒服嘅範圍裏邊嘅時候咧，你可以用你講嘢嘅節奏嚟到去吸引人聽你所講嘅説話。係。即係我覺得反而節奏先係重點過你聲線嘅掌握。我絕對贊成，因為有時咧，即係譬如我坐啲公共交通嘅工具啦，巴士好、港鐵好或者小巴好啦，咁車上高都不乏有人喺度講嘢㗎嘛，或者佢傾電話咧。我試過好多時覺得我個耳仔好唔舒服，就因為咧，即係講緊嘢嗰個朋友咧，佢係把聲可能都有問題，因為太高音就好難聽㗎，係咪？即係女士嚇，大家女士太高音好難聽，男仔太高音咪直怪啦，係咪啊？女士好難聽嘅，你太沉咧，低得就又係好辛苦人哋聽你，但佢唔係啦，佢已經咧高音已經我頂唔順啦嚇，佢仲係唔停啊！哇！呢個真係我哋做廣播真係覺得好難聽。佢就不停咁樣，佢都好似唔使人哋認佢咁樣。佢做緊乜嘢？喺度不停同個朋友傾偈講電話。佢係冇俾人哋答一句嘴嗰種喎。明白。嗱，呢個就阿子成講嘅節奏問題啦。係啦。因為我哋係啦，因為我覺得節奏感先係重點嘅。你其實每講句説話都有你個目的嘅，你唔係會自言自語咁亂咁噏嘢噏晒出嚟，唔係嗰隻噶嘛。咁你要諗下，你講嘢之前究竟你想同佢講係想表達啲乜嘢先？可能係中間其中你講一大段嘢，其中最重要就係其實我想約你出嚟食飯啫。即係咁變咗你嗰個重點個位你搞清楚啦。嗱，好似諗得太多，講嘢都要諗咁多嘢係嘛？係咯，係即係唔係啊，講啊，大家好想知，係啊，就係改善㗎。如果有嚇，係咯，咁你點樣先吸引到佢嚟帶出你最重要嘅説話嘅重點？咁你就會喺適當嘅時間，有時停頓係一個好嘅時間，有時大聲亦都係即係大聲。我唔應該話大聲，係重聲先至係一個樣嘢。例如我想話俾你聽，各位朋友啊，嗱，我停一停，你哋都會想知究竟各位朋友乜嘢？係我身邊有一個最好嘅朋友，各位朋友，盧世昌先生。唉，多謝你啊！原來成件事情，即係佢唔係真係咁讚，佢係舉例嘅。佢舉例，唔係呢個唔係例子，呢個係真實嘅例子。真實嘅例子都係一個例子。我哋好朋友㗎，真係㗎。即係我想話就係，其實你適當嘅停頓，都吸引到個人。究竟你想講乜嘢咧？但係你嗱，各位朋友，我想話俾你聽啦，有一個朋友我真係好識過好多年，30幾年，我喺香港電台識佢，佢真係好勁，講嘢又勁，做人又好嗱。各位朋友就係盧世昌咯，聽唔到乜嘢㗎啦已經。即係成件事情，你係知道我想講緊盧世昌，不過唔知講乜嘢盧世昌，乜嘢盧世昌啊？就係成件事。即係例如我試過錄嗰啲廣告，啲客戶好貪心，30秒廣告裏邊咧，執到咧成分鐘嘅稿喺30秒要講晒。咁但係我話你講晒出嚟，其實人都唔知你講咩嘅喎。咁身為雖然我喺我立場就客戶永遠即係顧客永遠是對的，但係我都有責任話俾你聽，其實你咁樣俾咗錢我錄呢個廣告出到嚟冇效果嘅。即係我想講嘅就係，當你1分鐘嘅東西，你30秒要逼埋講，啲人聽完出嚟根本就唔知你講咩嘅時候，等於係一個失敗嘅廣告。當你想約佢食飯嘅時候，但係你講完成件事，你都唔知佢想約你食飯嘅，咁你都係一個失敗咯。咁所以適當嘅停頓，又或者留白嘅位置，我覺得係啱嘅。聲音梗係重要啦，呢係人溝通嘅最基本嘅元素嚟。係。咁但係你問我，有時係咪真係需要咁多聲音咧？當聲音同噪音其實可能係一線之差嘅啫。係。咁我哋適量地或者適合嘅時間出現嗰種聲音，先至會令到你覺得愉悅同埋舒服嘅感覺。當唔適合嘅時間，唔適合時間包括咗你自己嘅心情，或者你自己當時當下嘅一種感覺。如果你未係 ready 接納有啲聲音出現嘅時候咧，咁亦都可能令到成件事會弄巧反拙嘅。呢個真係好啊！我今日又學到一句金句：聲音同噪音
其實都可以出自一個人㗎喎嚇。係啊，梗係啦。即係你可以係靚聲嘅聲音，冇錯。哇！又可以令佢係好乞人憎嘅噪音。冇錯，就算我可以我可以用我個聲音話俾你聽嚟到安慰你嘅時候，但係你亦都可以覺得我呢個安慰嘅説話其實係好似做緊電台節目，好似流於冇一個冇用心去諗過嘅嘢。所以其實重點係在於咩？我哋所發出嘅聲音係有冇發自內心先係最重要嘅一樣東西咯。